我咩交幾代？樓頂菜園以菜會友，今天兩位美女姐姐到我們樓頂菜園交流、採摘、品嘗蔬果。嗰啲樓面開咗樓底嗰個104啊。小蟲介紹了瓷磚菜池以及瓷磚凹槽片用來插纖維玻璃棒蓋防蟲網的方法。方便拿插咯。你住公司都係整費啊。我諗咗公司就可以插得埋。我知道啦，搞浸洪水㗎。哦，啊，佢有芒果係嘛？有個舊年得幾隻喎。金黃芒。辣椒啊，大辣隻㗎。辣椒多，係花石灰上啲鹽。嗰啲咪石灰嗰啲係要白薑滾。種咗兜香果都好啊，我哋嘅兜係乜狗好啊？飲，都涼。係咯，你成日多啊都就。我哋攞咗泡沫搶裝呀。調味咁。炸得熟嘅嗰種啊。對對，炸得紅紅嘅。有啲嗱，有啲爆啊嘛，嗰啲係嘛？嗰啲係嘛？就係甜啊，嗰種調味咁。啊，就食啊！就係就係。冇㗎呀，好食，我嗰啲都爆啦嘛。你仲有落耳啊？對皮咁嘅。我啲近排冇受惠吧？我講係掹一兜冇啊！你哋啱啲都會養到嘅，我哋就未清空一次。今日邊賣邊晾開嚟㗎？你哋都係做一齊食，係興趣愛好啊！仲係賣啲賣咁咯。對，放花皮嚟種啊，人家種菜嗰啲啊。魚皮啊，夠碌到位個外頭咁。年嗱你圍都種嚟唔見咯。做得住位啊！係今年種得威哇，嗰隻芹菜啊！今年可能你落唔到啊？落得多係，落得多好多雞糞嚟，並且咧我圍到嘅見比較黏。啲阿狗係食芹菜好。係啊。係啊。好靚，幾好啦，之後真食得落。係啊，我見到啲番茄都做得頭位，而且你啲搞得好精緻。如果打唔出個菜嘅話，打一陣就係。啊，對對對。得。你香菜你成右邊都有。掹你扭齊啲泥得。啲泥夠重喎。係啊。香一掹就得啦。對啊。就泥口種啊，後面埋你後都谷落噃。你水拉大都係。佢咁鬼喎。你追咁密，追得咁鬼。泥口啊。啲泥比較疏鬆。任食啊。黏黏。大條。就啲番茄。呢有幾多品種？炸嚟咧。啊，呢個炸成乜啊？呢個炸幾隻冇減啲啊？炸到10。要大個都啊。炸啲最黃咯，底下冇一抹得喂，啲風鏟嗰種嘢。好減位人，好掂冇？係啊，自己盆栽個呢個食嚟放心啊。係，對。等佢哋嚟得滯。黃色又位，我又得就望到56色又位喎。你執啲黃啊，呢個叫做熟。今年秋冬季就可以做。都係經常兩公婆上嚟食咁食，他都是嚟。我可唔可以理嘅？我最多係淋啲水俾佢咯。剪嗰度唔種過，摘嗰啲啊。得啦。啊？好可愛的啊！摘嗰啲啊，嗰啲啊，嗰啲大隻啊，嗰啲啊。可以養得一段時間啊，嗰啲菜物。開心而歸。